咦，教授你嚟啦？係啊，醫生佢都嚟咗啦。唔該請佢入嚟啊。金小姐你可以入嚟嗎？係，你好。你好。金小姐你好啊，請坐啊。你有冇帶佢嚟啊？有。阿 Beck 已經帶咗佢上實驗室做測試㗎啦。你唔俾我見下佢先嘅？我諗住咁樣可以快啲啊嘛，金小姐會講翻佢啲嘢俾我哋知㗎啦。金小姐咁點呢？佢叫 Charlie，今年已經29歲㗎啦。咁佢高高瘦瘦啦，為人都幾隨和，好中意笑嘅，同埋佢係弱智嘅。咁你記唔記得佢智商大約有幾多呢68。你點識佢㗎？佢係弱能中心嘅學生嚟㗎。我哋實驗嘅對象需要識讀同識寫喎，我哋仲要佢做一本筆記，佢得唔得㗎？如果你叫佢讀同寫咧，都應該冇乜問題㗎。不過係慢啲咯。咁但係咧 ，Charlie 一直都好緊張自己，好想去努力去讀多啲書。咁所以我聽到咧，你哋有呢個計劃，我就好想帶佢嚟呢度試下啦。咁佢有冇屋企人啊？就算有咧，都應該冇聯絡㗎啦。佢有個阿妹，好似又係住喺沙頭角㗎。如果有屋企人嘅話，我哋應該聯絡佢屋企人先喎。如果唔係喺手術之中，咪去查下咯，沙頭角有幾大啫？話晒呢次實驗都係第一次啊嘛。起碼喺啲老鼠身上已經成功咗咯。老鼠？係啊，係100%嘅成功啊，仲去到天才咁嘅程度添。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手術係點啊？外行人或者未必會明白㗎喎。或者咁啦，簡單啲嚟講呢，我哋係會將啲有智障嘅生物，跟住打啲激素落去，再用我哋。我諗外行人真係好難明。簡單啲嚟講啊，如果成功咗嘅，真係會變到天才咁㗎。天才啊？咁可唔可以繼續維持落去㗎？我哋有理由相信會係咁咯。起碼對阿朗嚟講已經成功咗咯。阿朗？係啊，阿朗咪就係嗰隻老鼠啫嘛。醫生教授啊，其實我有個問題啊，如果個手術失敗咗，咁會點啊？可能乜嘢變化都冇，亦都會可能比而家更差。咁會點啊？我哋會照顧佢㗎啦。就算我哋相信呢種情況係會有100%嘅可能成功㗎。或者我今日唔應該帶 Charlie 嚟呢度咯。金小姐，其實你鎮定啲坐翻低先。其實咧，做研究嘅工作咧，我哋都要有第一位嘅試驗品㗎。我明白啊，但係所謂嘅第一位試驗品，唔係話我喺報紙上面見到嘅一個陌生人啊，而係切切實實一個我熟悉、一個我所關心嘅人啊。我知，但係 Charlie 如果真係俾我哋揀中咧，而又成功嘅話，佢會有翻佢自己嘅人生喎。我都明。其實 Charlie 真係好得意㗎，佢成日都同我講，佢話佢只係想自己聰明啲，但係佢又有咁嘅能力去為自己做呢個決定咩？而家係我幫佢決定，我希望我呢個決定係冇錯㗎。Charlie，你放鬆啲先啦。我係咪要擘大口講啊㗎？點解要咁做？睇醫生啊嘛。你誤會咗阿 Charlie，我唔係醫生嚟㗎。但係你着到成個醫生。我做到咁，因為我喺實驗室度做嘢㗎嘛。嗱，你信我，而家唔好咁驚先好冇？但係唔驚會痛㗎，啲人成日幫我哋打針嘅。唔會痛㗎，你信我啦好冇？唔使驚。我唔驚㗎，我隻幸兔仔陪住我好叻㗎，我唔驚嘅。嗱，咁好好喎，咁一陣同你做測驗嘅時候，你帶埋隻兔仔去好冇？做測驗？做咩測驗啊？我細個測驗成日唔合格㗎，返學嗰啲咧一唔合格，爸爸媽媽就鬧啊！我唔中意測驗。嗱 ，Charlie 呢個測驗咧係唔同嘅喎，呢個咧叫做阿伯羅查尿比斯圖片測試喎。阿伯做乜攞測尿鼻屎？你都呃人嘅。唔緊要。嗱，你先睇呢張卡先。哦。你睇下見到啲乜嘢？唔同人咧會喺啲墨水印度咧見到好多唔同嘅嘢嘅喎。話俾我知你見到啲乜嘢好冇？嚇，有嘢咩？你試下想像下入面有啲圖案啊，公仔喺度咁樣嘅喎。我想像到有笪紅色嘅墨水印咯。OK，嗱，你試下睇埋呢張。
話俾我知見到啲乜嘢，你試下用下你想像力諗下，有啲公仔喺度嘅。公仔啊？我見到有人倒寫笪紅色嘅墨水公仔喺度。OK， 算啦，咁我哋一係試下做第二樣嘢好冇？哦，好啊。阿多啊，唔該帶阿樂入嚟。嗱 ，Charlie，我同你玩一個迷宮遊戲先好冇？哦。但係我見唔到有公仔喎呢個。嗱，呢個唔係㗎，呢個好似個比賽咁樣。嗱，一陣咧，我會將隻老鼠放喺度，咁咧佢就會行晒啲出口，然後揾翻條啱嘅出路咧，去到終點，跟住佢見到個啷啷之後咧，咁佢就叫做成功㗎咯。咁我哋就會獎佢食嚿芝士咁樣咯。嘿，老鼠邊度識揾出口喎？你都呃人嘅。嗯。嗱 ，Charlie 你睇下，佢咧就叫做阿朗。哇！佢好得意啊！我嗱唔好搞先 ，OK？ 啊！嗱，你睇住點做咯，好冇？阿朗 ，Go！ 哇！佢好勁啊！點解啲老鼠都識揾出口嘅？阿朗係唔同㗎，你想唔想同佢鬥快啊？想嘅，不過都唔夠位放我落去。咁我教你點做好冇？唔該，第二號構圖啊 Doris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同佢一模一樣嘅迷宮。你咧係就喺個起點嗰度開始畫條線，去到終點嗰度好冇？但係記住唔可以穿過中間啲黑色線嘅喎。咁最快到嗰個就贏㗎啦。係啊。哦，但係我都唔中意食芝士嘅。我哋知啊，所以我哋都冇諗住預備芝士俾你食。嗱，咁你哋開始咯，3、2、1，開始。行唔到嘅。你試下調翻轉去揾下第二啲出路。我都唔知啲老鼠咁叻㗎喎，原來。唔係，只不過係因為阿朗接受嗰個特別嘅手術先咁叻嘅啫。咁我輸咗係咪冇得做手術啊？咁又唔係，其實咧都係想同你做多個測試嘅啫，都係睇下你嘅觀察力咁樣嘅咋。但係我可以做得叻啲㗎，我可以成日睇住佢做，成日睇住佢做，我一定會做得叻啲㗎。得，嗱，你冷靜啲先，我哋呢啲嘢要教授決定㗎喎。我好想做呢個手術，我想聰明啲，因為聰明啲就有朋友，我唔會怕痛㗎，我有隻幸運兔仔陪住我，我真係好想做呢個手術，你俾我做咯。喂 Alice 啊，我係阿 Bird 啊，阿 Charlie 啱啱做完手術啊。係啊，咁佢而家情況點啊？好好啊，佢而家休息緊啊。個手術算唔算成功啊？哇，手術十分之成功啊！咁佢而家係咪聰明咗啊？呢一層我哋都要睇下佢之後嘅反應喎，我哋而家答唔到你喎。咁我而家嚟見佢可唔可以啊？暫時都唔方便喎，一係佢醒返我再聯絡你啊。好啊，麻煩晒你啊 Bert。我唔使唔該。Charlie，醒下啦！發生咩事啊？可能啲麻醉藥未過啫。Charlie，醒下！幾時做手術啊？乜嘢都做完晒㗎啦 ，Charlie。做完啦！你哋喺我瞓着嗰陣做手術㗎？係啊，我哋麻醉咗你啊嘛。哦，咁又幾得意喎！我記得阿 Bert 用啲好臭嘅揞住我個鼻，佢好似電視啲變態佬㗎。咁好正常。Charlie，你覺得點啊而家？我覺得好好啊！我係咪聰明咗啦？冇咁快，嗱，只要你之後俾心機啲温習咧，咁你就會變到好聰明㗎咯。咁我做個手術嚟有乜用喎？嗱 Charlie，呢個手術咧係幫你可以記憶力會好啲，同以前唔同㗎噃。我仲諗住可以即刻聰明就可以有好多朋友啦。我想自己聰明啲啊！嗱 Charlie，你遲啲就會㗎啦。你睇下我帶咗份禮物嚟俾你喎。係咩嚟㗎？係進展報告嚟㗎，你寫低一啲嘢落去就得㗎啦。榛子報係咪金沙嗰啲榛子啊？我中意食嘅。係進展報告，只要你寫低一啲你平日嘅感受，同埋你諗翻啲嘢寫翻落就得㗎啦。但係我都唔係好記得清楚嘅喎。總之盡你嘅能力啦，因為呢樣嘢對我哋嚟講好重要㗎。我想試下佢神經反應。Charlie，你覺得你可唔可以自己起身行下？可以啊，我可以行得好好嘅。不過好似冇乜力咁嘅。
咁啊，咁不如阿 Bird 你陪佢去走廊行下。好啊，醫生。醫生，我係咪可以好快翻去麵包鋪做嘢啊？你好想翻工咩？係啊，我想翻去同佢哋玩，佢哋啲人好好㗎，成日同我講笑嘅。好啦，我哋考慮下。而家你同阿 Bird 去走廊行下先啦。哦。嚟啊，Charlie。再見，平靜講再見，並這一起的光陰，造就我的蛻變，前路一絲的光線。3月15日，進展報告。今日起身，我以為自己會聰明咗，但係又唔係喎。可能個手術根本就冇效啦。我已經成個禮拜冇返去實驗室揾教授佢哋啦。我唔想同嗰隻阿朗鬥快啊。但係阿 Bird 話我要變聰明，要慢慢，唔可以咁心急喎。我今日可以返去麵包鋪度做嘢啦。我真係好想快啲返去，我好掛住佢哋，同佢哋一齊玩啊！阿 Fan 啊，你擠咗啲咩落我啲泡芙度啊？我咪照咁講，擠咗落去咯，擠晒啦。真係擠晒？擠晒。點啊你哋晨早流流嘈住晒，嚇走晒我啲客啦！唐太啊 ，Fan 都唔知係咪二五仔嚟嘅？你喺度做嘢定喺街面嗰間鋪頭做嘢㗎？我照樣揾擠揦晒去咯，仲想點樣咧？係，但係你擠晒檸檬蛋白嗰啲餡落去喎。都叫你做嘢小心啲㗎啦。佢都唔專心，佢根本就冇心。你啲嘢啊係傻仔 Charlie 至會做㗎咋。Charlie 嚟啦，Charlie 嚟啦。Charlie！喂，好耐冇見到喎，使乜飲杯嘢食個包咁啊？咦，你去咗咁耐，做咗啲咩啊？我去咗玩啫嘛。喂，企晒喺度唔使做啊，入翻去做嘢啦！哎呀，冇咗你喺度啊，我哋少咗好多歡笑嘅。鬧活啦！喂，Charlie 過嚟。點啊？你去咗邊度玩啊嘛？冇啊，佢哋帶咗我去旅行啫嘛。真係開心啊！我而家可以去送貨，啲貨喺邊啊？就咁嘅，因為你離開咗咁耐咧，咁間鋪頭要繼續做嘢㗎嘛，咁我請咗第二個啦。嚇！你請咗第二個，你唔要我啦？唔係咁樣，執下垃圾啊，掃下地咁咯。但係我以前都唔係做呢啲嘅，你以前好錫我，你唔要我。Charlie， 嗱咁你喺度做咗幾耐啊？17年啊！17年前，你個何文叔叔帶嚟揾我死鬼老公，叫我哋照顧你，順便俾嘢你做，都咁耐啦。我哋唔好似你阿媽咁掉你去養良院㗎喎。總之有我喺度，一定有嘢做嘅。就這樣那樣仍是他，就這樣那樣就是他，就這樣那樣還是得不到心動，再不要虔誠和毀動。當越快樂美麗蠶食它，越學吧追吧期待捉得到星塵，卻仿似遠流離轉動。你成個星期冇嚟實驗室嘞喎！你知唔知咁樣對你同對我哋都好重要㗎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唔想再返嚟實驗室啦咩？我唔想同嗰隻老鼠鬥快啊！好，你可以暫時唔同佢鬥快住，但係你要見下醫生，佢要同你做下啲心理輔導。咩係心理輔導啊？心理輔導咧就即係嚟我 office，攤喺我張 sofa 度，跟住諗下你想諗嘅嘢，同埋講你夢見啲乜嘢咁樣啦。但係我冇夢見啲咩喎。你遲啲可能會㗎啦，又或者你可以同我分享下你啲唔開心嘅嘢啊。我冇唔開心啊！我而家日日都好多嘢做，我做乜又要做輔導喎？因為我哋要你嚟咯。嗱，我依家借個學習機器俾你。哦，有乜用㗎？機器啊！但係我要返金小姐度學喎。金小姐咧會嚟我哋中心特別教你一陣喎。幾時啊？佢幾時嚟啊？好快㗎啦！但
但係喺佢嚟之前，你要學識用呢部機器喎。有乜用㗎呢個嘢？只要喺你瞓覺嘅時候開着佢咁就得㗎啦。做乜要瞓覺開着佢嘅？呢部機器喺你瞓覺嘅時候都可以令到你聰明㗎喎。瞓覺聰明有乜用喎？Charlie，其實咧人咧就係有兩個意識嘅喎，就好似有兩個腦咁，你要兩個腦都識得用喎。我一個腦都未學得掂，兩個腦都唔使旨意聰明咯。點會咧 ，Charlie？其實你每一分每一秒都喺度聰明緊㗎，只不過係慢啲啫嘛。你記得用呢部機器啦喎。22如4，23如6，24如8。我睇咁多電視都學唔到，睇你個嘢又學到啲咩喎？2781如8，8216，8320。你好嘈啊！843點瞓喎？85得40，8648。我琴晚夢見到我個何文叔叔，佢好錫我㗎，佢係做看更嘅，佢一冇嘢做就會嚟我屋企同我玩。我真係好中意呢個何文叔叔㗎。有一次我去同媽咪講，我想好似何文叔叔咁做看更，妹妹就走去同爸爸講，話我想做屋企嗰個食蕉喎。我都唔知食蕉係乜，爸爸聽到好嬲就打咗妹妹一下啦。我諗爸爸聽到咁嬲，食蕉都唔會係啲咩好嘢咯。我希望大個咗，聰明翻，去揾翻妹妹，同佢講對唔住。哇！我真係唔敢相信我對眼啊！喂，咩啊？特首嚟買嘢啊？唐太你睇下。哇！咩事啊？我啱啱去咗食晏，我都唔知啦。不過阿 friend 話愚人節揾啲嘢玩喎。作死你咯！請你翻嚟攞啲咁貴嘅機嚟玩。玩？咁我花琴日冇咗嘛，咁部機真係喺度冇人用，咁咪由得去玩下咯，唔使咁緊張。但阿花咧要6個月先學識喎，佢仲要去烹飪學校嗰度學添。咁但係點解佢又？我淨係見到咁多咋，你有冇請人睇翻阿花啊？工會話下個禮拜先人嚟啊！你覺得佢真係得？我覺得佢好過阿花添。Charlie， 你哋做乜嘢啊？唐太太，我唔係想玩嘅。冇人話你玩，但係你點會識用部焗爐嘅嚇？我成日睇住阿花做，睇得多咪識咯。哇！實質啊！作死咯，入去做嘢啦！Charlie 過嚟啊！嗱，咁我唔知咧點解你會識用啊，但係都叫做有門手藝啦。咁以後俾心機做嘢咯喎。咁我而家升你即係加你5蚊人工啊！我唔使升職㗎，我幫阿 friend 同阿租手得㗎，我好似以前咁做嘢就得㗎。唔好理我兩條友啦，你要俾心機啊，揾上進嘅機會啊，知嘛？咩叫上進啊？努力啦係。咁。係咧，你入嚟。喂，嗱，介紹個新嘅師傅你識啊！我哋嘅 Charlie 啊，呢個愚人節笑話笑翻你喎。係咪有笑話聽啊？我又聽。行遠少少你，行遠少少。咁我係咪聰明咗啦？收聲啊！咦，笑緊咩啊？冇啊！呢一份呢係 Charlie 4月9號嘅進展報告。咁呢，我嗰日呢就開始教佢呢用形容詞，咁佢多啲表達自己感受啦。咁見到佢呢喺本簿度寫咗咁多自己嘅感受，我睇到覺得好開心啊！佢真係進步神速嘅。係啊，佢呢，我而家呢開始俾佢睇歷史書啦。咁除咗小説之外，我諗住2個禮拜後呢，再試下俾佢學下外語添。好啊！佢而家睇緊邊本書啊？《笑傲江湖》。咦，好好喎！但係到佢大學嘅時候就會有個難題，唔可以俾佢學啲心理學嘅嘢，如果唔係令到佢個心理會好混淆㗎。係啊，同埋佢上到大學呢，仲有另一個難題啊。係咩啊？就係我諗我追唔到佢咯。
唉，呢樣嘢到時先算啦。不過又真係幾可惜嘅，佢咁肯跟你，你就好似佢阿媽咁。嚇！如果佢要做一個阿媽嘅形象，佢應該去結婚生仔啦，教授。係啦，阿醫生咧話同阿 Charlie 進行呢個心理輔導進行得好好喎。佢開始記翻一啲以前嘅嘢啦。以前啲咩啊？例如麵包店日子嘅嘢，或者佢記得佢阿妹，但係唔記得佢阿爸阿媽。你講起佢阿爸阿媽咧，其實我以前成日都會諗，點解佢哋會咁忍心去掉低 Charlie 嘅咧？Charlie 佢嘅本性咁純潔、咁善良，我真係諗唔明。可能有啲壓力咧。但係如果唔係有唐先生咧同埋阿叔啊肯帶翻佢出嚟啊，我諗佢而家嘅情況應該會更差啊。金小姐，我贏咗阿朗啦！我開頭都唔知自己贏咗佢喎，阿 Ben 同我講我先知，點知我又興奮得滯，第二次又輸咗喎。但係我連續贏咗佢8次啊之後，哇，係咪好叻啊？好叻啊！贏咗一隻咁叻嘅老鼠，我一定係聰明咗啦。你係啊。但係我之後想抱下阿朗，氹翻佢，俾粒芝士佢食啦。但係阿 Ben 唔準喎。因為阿朗係一隻好特別嘅老鼠嚟㗎，佢要解決咗一啲難題先有得食嘢㗎。咁你又想唔想你每次肚餓都要你做個測驗先有得食啊？我已經有博士學位㗎啦。我唔中意呢個教授。唔好咁啦，Charlie，坐埋啲啊。點啊？你睇完本《笑傲江湖》未啊？睇完啦，好好睇啊！阿令狐沖佢之後點啊？佢有冇結婚生仔？佢幾時死啊？個古仔完咗啦，Charlie。完咗啦？咁仲有冇？我仲想睇喎。嗱，作者咧佢寫完一個古仔之後咧，個古仔就完咗㗎啦。咁之後咧，作者就會再寫其他嘅古仔。咁我可唔可以睇埋其他嗰啲古仔啊？咩其他古仔啊？你啱啱話其他嘅古仔嘅。哦，其他古仔咧我就冇帶嚟啊，呢個作者古仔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帶一本新書俾你。哦。仲夏夜之夢。哇！好嘢，有書睇。Charlie 啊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咧？你而家近況點啊？都幾好啊！麵包好度好好啊！唐太升咗我職啊！呢樣我知喎，你進展報告有講。你睇過啊？係啊，等我知道下你而家近況點啊嘛。或者我一路係咁寫，都冇諗住有人會睇，更加冇諗過金小姐你會睇啦。你會唔會因為咁樣覺得唔自在㗎？或者有時有啲嘢唔係好想俾你知啊，好似好尷尬咁。Charlie 啊，其實咧你唔使咧為咗自己寫啲咩而尷尬㗎。你係一個好好嘅人，你一定可以證明到俾人哋睇㗎。證明咩啊，金小姐？我係想講，你一定可以證明到俾人哋睇，你係一個好有用嘅人。哦，而家都好好㗎，我都好有用㗎。麵包鋪啲人又好好喎，佢哋咧成日同我講笑㗎，成日都有笑話嘅。佢哋個個人都好好㗎，冇乜嘢啊，個個都好好。我又好好喎，我又好叻。做咩金小姐你眼濕濕嘅？冇啊，今日有啲唔舒服，不如今日我哋到此為止啦。哦，好啊，咁我走啦，拜拜金小姐。4月15日，金小姐係一個好好嘅女仔。我諗佢好似我以前個媽媽咁好啊。我記得媽媽咧教我細個做人要乖，要對人有禮貌。但係咧，佢又叫我要小心啲人喎，因為唔係個個都會咁錫我。啲人咧會覺得我好麻煩㗎。我記得咧，媽咪喺醫院度帶咗個 BB 返嚟。我到而家都唔明點解啲人可以喺醫院度攞到啲 BB 嘅。我記得我個妹妹好得意嘅，係好似個公仔咁嘅，但係就成日喊咯。佢哋將個 BB 放咗喺一張 BB 床度。有一次我聽到爸爸同媽媽講，佢話唔使擔心，Charlie 係唔會傷害個 BB 嘅。之後有一次，佢哋喺廚房，我就喺睡房，妹妹喊喎，我只係想過去抱下佢，好似媽媽咁，令到佢唔好喊。
但係媽媽就走過嚟，佢話：你以後唔好再掂佢啊！你會整親佢㗎，佢係個 BB 女嚟㗎咋。佢哋以為我會傷害個 BB，但係我唔會㗎。今晚麵包鋪啲人同我開咗個 party，佢哋話慶祝我升職喎。睇嚟佢哋而家已經接受返我啦。正啊！好嘢！喂，Charlie，我哋成晚幫你搞 party，開唔開心先？開心。開心啊，咁得啦。Ella，你啲嘢飲嚟先。跌咗得有佢。嘢好飲喎。係啦。咦，係喎，Charlie，你都喺麵包鋪做嘢㗎？而家啲大佬嚟㗎啦，就係做老細㗎啦。嚇，咁犀利？咦，咁你中唔中意份工啊？中意啊！金小姐話做咩工都要自豪喎。嚇？邊個金小姐啊？哦，佢個老師咯，佢而家翻緊夜校嘛。哦，咁你咪好中意你嗰個金小姐嘅？都係㗎，佢好好人嘅。咁有冇嘴過人啊？梗係冇啦，老師嚟㗎嘛。係好白痴嚟啫，白痴差人啊！飲杯嘢先，正嘢嚟嘅，飲杯。咩嚟㗎？飲咗先啦。咁怪嘅啲味。可樂咯。喂呀，你俾咩佢飲可樂啊？啊！唔好飲住啦，飲完嘢咁跳舞啦，同 Ella 跳舞冇？跳舞。嘢啦，跳完就識㗎啦。跳啦，快啲。跳啊！跳咩？係啦，嗱，跳啦，跟住啦，係啊。中意啦，咁樣咯，咁樣咯，轉啦，轉啦。哎呀，你好笑Charlie，你一係幫你留間七仔買啲薯片啊，咩都好啦，快啲翻嚟啦，好唔好？喂，我哋落油麻地旺角睇嘢啦。你啱啱先召咗佢去買嘢啫喎。只要仲細食薯片，就飲啦我哋，行啦。憤怒嗎？碎片於心血也在飛。興奮嗎？結束了舊日像蟻留下。我而家至明白佢哋以前成日話嘅正牌 Charlie 傻仔係咩意思。我真係覺得好醜喎！我一直都唔知原來阿 Frank 同阿 Jo 佢哋係咁樣嘅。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佢哋唔會笑啲傷殘人士，但係佢哋會笑啲智商低嘅人呢？Charlie 啊，教授咧想我哋再去做一次嗰個測試。又做咩測試啫？你冇嘢啊嘛？冇。唉，攞嚟啦。不過啲公仔令到我唔開心啫。唔好咁啦，我哋都要做翻啲好例行嘅測試啫。嗱，你睇翻張圖片先。你喺啲墨水度見到啲乜嘢啊？唔同人咧喺啲墨水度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嘢嘅喎。話俾我知你見到啲乜嘢？墨水印？你上次唔係咁講㗎，你上次話公仔嚟㗎。咩話？你上次話啲公仔㗎嘛？唔係喎，Charlie 我冇咁講過。你上次話係啲公仔，啲墨水印收埋咗啲公仔，叫我揾公仔啊嘛。我真係冇咁講過。如果唔係，我點會揾唔到啫？你係好聰明，你哋係好叻，但係你哋都唔可以攞我哋嚟玩㗎。你發生咩事啊？我唔中意俾人笑啊！冇人笑你喎。咁阿 Bert 咧，又話啲墨水印收埋咗啲公仔，都唔係嘅。阿 Bert，你預備翻第一次同佢做嘅測試錄音帶出嚟啊！ OK。我唔係笑話，我唔中意俾人笑啊。Charlie，你係咪好想知阿 Bert 第一次係點講啊？同我今日講嘅完全一樣。每次做呢啲測試咧，都要講一模一樣嘅嘢。係啊 ，Charlie，你睇下呢張卡係乜嘢嚟㗎？你喺張卡度見到啲乜嘢啊？唔同人喺呢啲墨水印入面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嘢㗎喎。話俾我知呢張卡令你諗起啲乜嘢？
我見到有人喺張卡紙度倒寫咗啲墨水咯。嗰個真係我嚟嘅，嗰個真係我嚟嘅。我用咗個新嘅方法去用嗰個焗爐，同太好開心，佢又加我人工，又升我職。但係點解我唔覺得開心嘅，醫生？點解啊？你講我知啊。唔知啊。以前喺麵包鋪做嘢好開心㗎，大家一齊講笑，一齊玩。但係我發覺呢啲都好似係假㗎。其實咧，人聰明咗咧，就會越多煩惱噶啦。咁點解我唔做手術之前你唔同我講嘅？你覺得你會明咩？或者你哋啱嘅，我真係需要你哋嘅輔導。咁你喺學習方面又點啊？幾好啊！法文好容易嘅，德文難啲咯。我想學埋俄文啊。點解嘅？因為我想知道戰爭與和平嘅原文係咩咯。你中意佢中文嘅譯本？係啊，我琴晚睇晒啦。你一晚就睇晒成本《戰爭與和平》？係啊。咁你根本冇時間去發夢喎。都有嘅，我而家一瞓着就會發夢噶啦。咁夢見啲乜嘢啊？琴晚我夢翻見 Charlie， 佢嗰陣好細個㗎，佢喺度玩佢個風車，個風車好靚嘅。係咪得佢一個人啊？唔係啊，有媽媽，但係媽媽個樣好模糊㗎。我仲見到爸爸，一樣我認唔到佢個樣。爸爸手上拎住一封信。媽咪，專家份報告寄咗嚟啊！我哋又使咗2萬蚊。你唔好同我講錢啦，而家專家有咩講啊？咪又係同其他專家講嘅一樣咯，話想 Charlie 好嘅，其實我哋應該。我唔會送佢走㗎，佢正常㗎，我唔會送佢走㗎。媽咪啊，你咁樣只係自己呃自己咋，冇用㗎。佢正常㗎，掉咗你個嘢去做你啲練習啦。媽咪啊，你唔好再學，會嚇親佢㗎。我嚇親佢 ，Charlie 我有冇嚇親你啊？你肚痛你就自己入廁所啦。你做好心啦，由得佢啦，你成日都係咁嘅。乜嘢啊？你又點啊？日日都係得我自己一個人喺度教佢，我都想佢好似一個正常嘅小朋友咁啫。夠啦，媽咪，你唔好再自己呃自己啦，你咁樣對每一個人都唔公平㗎。我唔理啊，出年我一定會帶佢翻去讀小一㗎。但係，點解你唔肯面對啊？學校入邊個個老師都話佢根本冇能力做到普通班嘅功課㗎啦。嗰啲老師先至係傻啊！如果佢哋再喺度講，我一定投訴佢哋㗎。點啊？你自己入去啦。你同佢去啦，佢驚成咁。你唔好理啊！我要佢自己學識點樣照顧自己啊！你自己入去啦。你又債咗料，我唔會再幫你洗㗎啦。Charlie 你真係好曳啊！ Charlie， 今日到此為止啦。醫生，我記得翻佢哋個名啊！我爸爸叫阿 Jack， 媽媽叫阿 Rose 啊。5月5日，我2個星期都冇寫過進展報告啦。我覺得金小姐要讀我啲報告係會令到我好唔自在，所以而家教授話會俾翻啲私人空間我，有啲嘢俾金小姐睇喎。我覺得我而家對金小姐嘅感覺唔同咗，我好想約佢出嚟同佢講，但係醫生叫我唔好咁心急，叫我唔好住喎。喺而家嘅夢入邊，我已經可以夢見到我爸爸媽媽嘅樣啦。媽咪，我哋先考到 A 啊，係咪可以養狗啦？你話我考到 A 就
快啲同阿 Charlie 玩啦，佢等咗你好耐啦。我唔想同佢玩啊！乖啦，你同佢玩下啦。我唔想同佢玩，佢成日 BB 咁嘅，乜都唔識，大富翁又唔識，捉棋又唔識，我真係唔想同佢玩啊！咁你翻入自己房啊。媽咪，咁我真係可以養狗啊？你問下你阿爸先啦。但係你唔記得咗你同 Charlie 話過，我哋屋企冇地方養狗㗎。但係我話過佢成績好，我就俾佢養狗做咩？但係我會自己照顧只狗㗎，我會餵佢食嘢啦，帶佢行街同幫佢沖涼。我可以幫手㗎。唔使你幫啊！係你睇下係咪咧？阿女，我哋要學識分享㗎嘛 ，Charlie 會幫你照顧只狗㗎。但係呢家係我哋先考到 A 啊，應該係我自己個人養㗎。如果我自己一個人養，我寧願唔要啊！咁好啦，決定咗啦，唔準養狗啊！我憎死你！我憎死你啊！收聲啊你！我憎你讀書，憎你返學，我要變到好似佢咁白痴，咩都唔理，咩都唔要啊！你睇下，我係咪應該真係聽嗰啲醫生講，帶佢去嗰啲弱能宿舍度啊？媽咪啊，呢件事我哋唔可以咁衝動㗎。我衝動？我俾嘢困死咗我啦！有個咁嘅仔會影響個女㗎。但係 Charlie 其實已經好乖啊，佢已經好盡力㗎啦。我知佢乖，但係改唔到咧。你又諗下個女，佢點樣帶啲小朋友翻嚟玩啊？哦，咁即係你而家有個女就唔想要個仔咯喎？你估我想㗎？你咯，你決定咯，我唔理啦。我唔知啊，我出咗咁多錢，睇醫生又揾專家咁樣，其實仲可以有自己鋪頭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淨係識得計住啲錢嘅啫。唔係啊，媽咪，我都有為每個人着想啊，我有為個女着想，都有為着 Charlie 着想。媽咪啊，我連我同你都有諗過，但係我哋可以點啊？我忍唔到啦！5月15日，而家我真係好忙，大學已經收咗我，你個圖書館仲俾我用佢哋一間好特別嘅房間。而家嘅我一眼已經可以睇一頁書啦，我啲同學就成日走埋嚟叫我揭書，搞到我好似小丑咁，我真係好唔中意。我好耐冇見過金小姐啦。我覺得喺我成長咗之後，我對佢嘅感覺好似唔同咗，真係唔知點解。我今晚約咗去睇戲，我好想同佢講我呢個感覺啊。但係媽咪呀 ，Charlie 喺度搞住我同 Peggy 啊，叫佢走啦。Alice 佢又未結婚。我而家又正常又好翻啦，咁又有咩問題啊 ？Charlie， 你唔好掂你妹妹啲朋友啊！聽唔聽到啊 ，Charlie？老鼠真不哎呀哎呀，老鼠一身哎。聽唔聽到啊 ，Charlie？你唔可以掂啲女仔㗎，你再搞啲女仔，我就揾個籠韞住你，成世韞住你，聽唔聽到啊 ，Charlie？聽到啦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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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鼠真不哎呀哎呀，老鼠。怎麼愛能擺脫期望？怎麼很能掩飾所看？我怕現在彷徨，
我信事實難忘，去到絕望能蠶食驚慌。我真係好想聽埋首主題曲先走啊！係啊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好中意啊！你中意就得啦。做乜咁好心啊？送我俾我同我一齊睇戲啊！其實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嘅，不過真係唔知點講好。其實喺我成長緊呢幾個月，我覺得我對你感覺唔同咗啊。或者又係啲人講嘅愛情咧呢啲。Charlie 啊，其實我都好中意你㗎。嗯。但係我哋唔可以㗎。點解啊？等你完成埋個學習先啦，其實你仲轉變緊㗎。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。我而家都成長咗好多，我唔會變心㗎 ，Alice。Charlie 啊，直到而家我都只係一個教導你嘅人，可能因為咁樣，你會好容易中意我咯。你嘅意思即係好似一個小學生中意咗個老師咁咯喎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咁點解啊 ？Charlie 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轉變得太快啦，每一日你都好似唔同咗咁樣。我覺得我好難再適應到你啊，好難再同你溝通落去啊。Alice 啊，你真係對我冇感覺咩？冇感覺你又帶我去做實驗，冇感覺你又咁關心我，唔會㗎，我知你中意我㗎。Charlie， 其實我都好中意你。喂！做咩啊 ，Charlie？ 點解啊？做咩啊？你走啊！你走啊！你走啊 ！Charlie。怎麼愛能擺脫期望？怎麼很能掩飾所看？我怕現在彷徨，我信事實能忘，去到絕望能蠶食驚慌。點解啊，唐太太？我唔係要批評你嘅工作表現啊，但係而家真係有啲嘢發生喺你身上，我哋冇人明，唔知咩事，間鋪頭冇辦法正常運作啊。但係你佢哋又嚟投訴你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而家鋪頭冇一個人專心可以做到嘢咯。但係你話你唔會唔要我㗎？你話我有需要，你會留我喺度㗎？你會俾份工我做㗎？你同我都知道，你根本就唔需要留喺呢間麵包鋪度。面對現實啦 ，Charlie， 你已經唔係17年前嘅 Charlie， 更加之唔係3個月之前啊！你唔同咗咁多，你知我得返呢間鋪頭仔咋，我冇辦法唔叫你走啊！連你都唔要我，得閒返嚟探下我哋啦。心中多悲傷，遺下我剩低一點點細創，心中多激動，哪個現在都不再理會我。佢得㗎，佢一定得㗎。我已經通知咗總會嘅幹事，我講過會帶佢哋去北京發表我哋研究報告。你錯啦，教授，你發表會得返2個星期咋，咁樣實在太急啦。佢仲喺度變緊，已經成功咗㗎啦，喺中期做個報告都好合理啫。今次唔係你一個名譽嘅問題啊！如果有乜嘢出錯，我哋會俾人笑㗎。已經唔會再有退化嘅跡象㗎啦，已經成功咗㗎啦。咁樣真係太急啦！我覺得你唔係為咗今次實驗而去做咯，我根本就係覺得你係想為咗心理學院院長個位啫嘛。嚇！你估你又好巴閉咩？你咪想黐住我攞着數啫嘛。係我精神外科嘅技術先係今次成功嘅原因啊！如果唔係有我最基本嘅概念在先，你都唔會諗到呢啲嘢啦。你根本就，唉，
你真係成個細路咁。我唔係細路啊，我係呢個計劃嘅發起人啊。總之我講過要帶佢哋去，就要去啦。 6月16日，我真係好驚，我唔知點解上次會見翻 Charlie， 我唔知發生咩事，我真係好驚。而家又話要去嗰個發佈會，我都唔知我究竟係咪真係成功。我好掛住 Alice 啊，我真係好想同佢，我想同佢分享，但係我好怕再見到 Charlie。唔得，喺我去發佈會之前，我一定要揾翻 Alice， 我一定要佢同我去。早唞啦，金小姐。早唞啦。哇！你咪係 Charlie？ 你件西裝好靚啊！係 Alice， 金小姐。Charlie 啊，你係咪會翻嚟㗎？唔係喎，我就係翻嚟呢度懷緬一下，揾翻啲回憶啫。點解你依家講嘢同以前爭咁遠嘅？依家好似大粒佬咁啊 Bernice， 我哋聽晚6點半再嚟過上堂啦，好冇啊？哦，好啦，早唞啦，拜拜。Alice， 你做咩仲翻嚟呢度啊？我好掛住你啊！而家咁耐之後，你知唔知咁樣翻嚟，你對佢哋有好大影響㗎？你會搞到佢哋好混亂㗎。我點會影響佢哋啫？你太過敏感啦 ，Alice。Charlie 啊，你唔同晒啦。係，你而家的確係好聰明，咁又點啫？你已經唔再好似以前咁樣咁坦白、咁真誠啦。仲有你以前嗰份笑容咧？以前嗰啲愚昧無知嘅笑啫。嗰啲係真誠嘅笑容嚟嘅 Charlie， 因為你好想人哋都中意你啊。但係而家就算你係好叻啊，咁又你啱，我變咗，咁你又想我點啊？嗰啲咁嘅人，全部好似係對我好咁樣，全部都係假嘅，佢係想笑我，想玩我啫嘛。啲人冇對你唔好啫。你又點會知啫？嗰啲咁嘅人行埋嚟好似對我好好，根本就想取笑我，根本當我係一個笑話。咁我估我自己都係呢類人啊。Alice 啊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啫？你知唔知啊？自從嗰次睇完戲之後，我就不斷咁打俾你啊，唔止一次啊，係無數咁多次啊。我從來未試過去咁緊張一個男人㗎。而你咧，你一個電話都冇覆過我啊！你咁樣令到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好蠢啊，好幼稚啊 ！Alice 啊，你唔明㗎啦，我哋唔好喺度講啊，我送你翻去先好唔好啊？唔使啊 ！Alice 啊，我唔知點同你講，但係我真係好驚啊！我需要你㗎。咁我需要你嘅時候，你去咗邊啊 ？Alice 啊，你陪我去個發佈會啊！我嘅成功你都有份㗎。我唔會去㗎，我唔想阻住你啊。點解嘅？我唔想再講啦。希望你嘅發佈會成功啦。再見啊。Alice。怎麼愛能擺脫期望？怎麼恨能掩飾傷害？死啦！教授 ，Charlie 同阿朗都唔見咗啊！我哋而家揾幾揾唔到佢啊，點算啊，教授？快啲揾佢翻嚟啦！佢走咗，咁個發佈會點啊？我帶你走啦！呢度已經再冇人關心我哋，我哋只係一對實驗品嚟嘅咋，冇人去理我哋，個個都唔要我哋。
佢哋淨係會理個實驗成果，而且我真係好驚啊！我腦入邊亦都太多問題啦，我又好想去見翻我爸爸媽媽。你陪我一齊去揾答案啦，你陪我一齊走，我帶你走啊！而即使討厭我是我，不再快樂過，到現實盡頭迎了曙光。而即使虛構你是我，總算見亮光，殘酷到了絕望，可笑麼？即使討厭我是我，不再快樂過，到現實盡頭迎了曙光。而即使虛構你是我，總算見亮光，殘酷到了絕望，可笑麼？而即使討厭我是我，不再快樂過，到現實盡頭迎了曙光。而即使虛構你是我，總算見亮光，殘酷到了絕望，可笑麼？背上命運湖頭，苦果一一接着感受。嗱，隨便睇下呢度啦，呢度咧地方細細，其實幾骨子㗎。仲有北向南，日頭有太陽喎。仲有呢個咧260度全海景啊，包你全香港都揾唔到啊！我諗全世界都揾唔到添。係啊，入嚟睇下先啦。嗱，呢度廚房、廁所乜都有齊，仲有啲家私啊嗰啲齊備㗎，都係租你1500蚊一個月咯。1500蚊一個月啊？係啊，好抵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就租呢度咯。起碼附近好近圖書館啊嘛。哦，中意睇書啊？咁租俾你啲書咪多過租俾電車男嘅。咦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個迷宮嚟嘅，俾我隻老鼠用㗎。老鼠 ，Charlie 先生真係識講笑啦。唔係講笑㗎，你睇下。真係有隻老鼠嘅？係啊，佢係冇得意咧。呢度唔俾養老鼠㗎喎，呢度。佢唔係普通嘅老鼠嚟㗎，佢係獨一無二㗎。你睇下佢，好可愛㗎。嚇，點得㗎？點得㗎？佢幫我做個研究，佢係全世界最聰明嘅老鼠嚟㗎。又真係幾得意啦呢個。我租俾你啦嚇，你有咩就落嚟揾我啦嚇。好啊。阿朗，我哋終於揾到地方啦！我哋而家要開始做嘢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之前去到邊度咧？6月16日，之前喺醫生度聽到我爸爸同媽媽已經分開咗，而家爸爸仲喺上環開咗間 salon 添。我真係好想去揾翻佢哋，我真係好想見下我爸爸媽媽，我好想同佢哋講，我已經正常翻啦，我而家仲係一個天才添。你睇下我咯，爸爸媽媽。6月20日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新居，我哋又要開始我哋嘅工作。我想由爸爸開始先，喺上環揾一間飛髮鋪，都唔係好難啫。喂，老細，剪頭髮咧，過嚟坐啊！使唔使睇份雜誌啊？唔使。好。你算好彩啦！我今晚係等個客，所以先咁夜，都未閂門啫。想點剪啊？是但得啦，最緊要剪得好睇啊！我要去見一個好重要嘅人。OK， 好。先生，你好熟口面喎。係，我指邊個啊？你
你係咪張義成啊？喂？唔係。咩聲啊？我冇鉸剪啫嘛。啊！佢今晚就要走啊！我唔要個女日日喺學校翻嚟淨係識得喊。媽咪啊，我哋唔可以咁做㗎。唔得啊！我一定要佢今晚走啊！而家都咁夜啦，我哋仲可以帶佢去邊度啊？帶佢去藥能院咯。我哋聽朝先講藥能院嘅事啦。唔得啊！你淨係識一個講字，咩都冇做過。佢今晚就要即刻走啊！媽咪啊，咁樣唔得㗎。我警告你啊！佢今晚就一定要走啊！你放低把刀。你要為個女諗下㗎。你冷靜啲先，你放低把刀先。可能佢死咗仲好過啊！你都癲埋啦，媽咪，唔該你控制一下自己啊。唔得啊！佢今晚就要即刻走。好好好，我今晚就帶佢去學文嗰度。嚟啊，Charlie。我哋今晚就走啊，你滿意啦？佢走咗就得㗎啦，佢。媽咪啊佢唔好再累我哋啦。我明白你嘅感受啊，但係你真係要控制一下自己啊。喂，先生，搞掂啦喎，得唔得？幾好啊 ？OK。你真係唔認得我？你咪真係張義成啊嘛？98啦。嚇？哦，洗剪吹98啦。哦。喂，先生，喂，你冇事嘛？冇事，我可能食錯嘢啫。喂，你真係有啲面善喎，講下。唔係，對唔住，我走先啊，我走先。喂，等陣先。哇，你未俾錢喎。對唔住，唔使走。Alice， 我好掛住你啊！我好想見你啊！我見過我爸爸，但係我真係唔知可以點同佢講，我好驚啊！你俾我見下你啊！你俾我見下你啊！ Charlie 啊，真係擔心死人啦！我以為你因為我嗰次所講嘅説話就咁走咗去啊！咁你至少都打翻電話俾阿醫生同教授啊，等我哋知道你冇事啊嘛！你唔好鬧我住先啦。我走係因為我心入邊有好多問題，我想去揾答案啫。咁你有答案未啊？呢啲嘅答案又引申出更多嘅問題。你真係收埋咗阿朗啊？我諗佢都想有一刻清靜下嘅。你做過啲咩嚟啊？我去見過我爸爸，佢唔認得我。我好想佢認得我，但係我講唔到俾佢聽啊！可以點同佢講？一個傻嘅仔，而家已經變咗做天才，我真係唔知點做。Charlie 啊，咁你有冇休息下？咁阿朗點啊？我而家將啲迷宮整到有咁難得咁難，佢一樣可以揾到出口，但係有陣時佢會好怪㗎。點怪啊？唔知啊，有陣時佢會發晒脾氣咁，攤咗喺度又唔肯喐唔肯試，我真係唔知啊。喂 ，Charlie 先生。我太太。係啊，我睇你上嚟有冇事啊？好擔心你啊。嚇？
咩事啊？呢個我同你介紹啊，呢個金小姐啊，你好。呢個莫太太。你好。係啊，琴日咧天未光嗰陣咧就見到 Charlie 先生你企咗喺樓下度喎。咁唔知你咧未瞓醒啦，定係飲醉咗咁？有度唱咩老鼠一身蟻？嚇？可能我夢遊啫，對唔住啊，冇事冇事。莫太太啊，我想問咧，佢仲做過啲咩啊？佢啊，哎呀古古怪怪咁啦，一時咧又話要咩返學讀書啊，又要話學寫字啊咁樣，我都唔記得咁多啦。冇事啦冇事啦，莫太太對唔住啊，需要到你，下次唔會下次唔會。你因為咁先打俾我啊？我打俾你係因為我真係好想見你。我對莫太太講嘅一啲印象都冇嘅，但係我成日都會見翻 Charlie， 驚另一個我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呢啲係你幻覺嚟嘅咋？唔係幻覺啊！我近到好似我可以摸到佢咁啊！我真係好驚啊！我覺得我好似霸住咗佢身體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唔好亂講啦！唔係亂講㗎。Charlie 啊，你收埋得自己太耐啦！你一定要揾翻醫生同教授啊！你等我哋去幫你啦！點解你哋要幫我啫？點解你哋要幫我啊？我唔想你有事啊！我淨係知道我要咁做咋。Alice， 多謝你。佢又嚟啦！你走啦！自己啊 ，Charlie！ 你走啊！你冇咁啦！走啊！7月2日，今日發生咗一件好可怕嘅事。當莫太太上嚟執房嘅時候，阿朗竟然咬住佢。我之前都警告過莫太太唔好同阿朗玩㗎啦，但係有時莫太太會拎嘢上嚟俾佢食。今日阿朗竟然咬住佢手唔肯放，直至我用力掹得佢為止。我真係好驚。阿朗已經回復翻普通老鼠嘅本性，我一定要送阿朗翻實驗室先得。雖然佢仍然仲識得解決新嘅難題，但係佢嘅表現已經令到我好擔心啦。我一定要揾翻教授同醫生佢哋。我要同佢哋一齊去研究先得。好彩佢都知驚，識翻嚟揾我哋。好多人都係咁諗，但係我覺得 Charlie 真係想幫我哋咯。點解咁講呢？佢而家比任何一個人都聰明啦，根本就唔需要我哋幫。咁又係，連基金會都咁支持佢。咪就係咯，所有嘢都好似對我哋不利咁，連頭腦啊、金錢方面，我哋都唔及佢啊。Charlie 喺邊啊？Doris 帶緊佢去參觀我哋實驗室，解釋緊啲程序啊、設施俾佢聽咁樣。咁隻老鼠呢？我哋做嗰啲測試，隻老鼠唔記得咗好多嘢。佢而家解決方法咧已經比較原始啲，用翻啲方法。例如呢？例如我之前擺咗落迷宮啦，佢認到啲圖案咧就揾到答案，但係而家佢要試幾次先可以走翻出嚟咁樣。可能佢離開得太耐啫。有可能，我哋聽日會再同佢做測試。Doris 帶咗我去睇個冷凍裝置個焚化爐啊 Charlie， 好耐冇見啦，好開心見翻你啊！對唔住啊，教授醫生，對唔住啊，我之前。算啦，唔好再提啦。如果我哋都唔明白你嘅話，仲有邊個會明白啦？係咪？好開心你可以加入翻我哋嘅工作。Doris 頭先帶咗我去睇個冷凍裝置，佢哋話你哋會將啲實驗品嘅屍體放入個焚化爐度。我哋一定要咁樣做啊！要控制翻啲屍體腐化氣味嘛。唔可以係阿朗。我意思係，如果佢有咩問題，你將佢交俾我。Charlie， 而家你想點嘅話，我哋都會照做㗎啦。我就係想快啲開始工作。咁我又會點啊？你講咩啊？我而家係你哋成員一部分，我有權知道所有嘅嘢嘅，包括我將來嘅安排。
我哋一切已經安排好晒㗎，你唔好成日諗呢啲嘢啦。咁我會唔會退化啊？我退化會變成點啊？Charlie 啊，我哋仲有好多嘢要做㗎。講我知啦，你話我聽啦，我會變成點啊？如果你退化咗嘅話，你會變翻好似以前咁，或者更差，會唔記得晒啲嘢咯。真係好直接啊，講得。你都係想聽我哋咁講啫。咁你哋會點安排？我哋會照顧你㗎。點照顧法啫？乜嘢都安排好晒㗎啦。講俾我聽啦。基金會會送你去弱能院㗎啦。弱能院？佢哋會支付晒所有一切嘅費用，直至你死嗰日為止。你個妹同意咗㗎啦。咁好啊！咁優待我啊！擺我一世喺弱能院啊！支付晒所有錢。但係何文叔叔咁辛苦先將我喺弱能院度帶翻出嚟，你哋又拱翻我翻入去。但係如果你有一日真係照顧唔到你自己，我哋冇辦法唔係咁做㗎。我可唔可以去睇下？可以安排嘅，但係咁又何必呢？我求你唔好咁做啦，Charlie。我要為自己將來安排一下，可能我真係要入去啦。既然你要堅持嘅話，咁我哋都冇辦法啊。唔使咁頹喎，醫生。總好過抌我入個焚化爐度，係咪？我已經冇時間。我唔知我會變成點，我唔知我係咪真係會退化，我真係好驚。我一定要去做我應該做嘅事，我要好好用埋我剩低嘅時間。入嚟啦，莫太太，道門冇鎖㗎。我唔係莫太太啊！我成晚打咗好多個電話俾你啊！我知啊，7點後啊嘛。你點知㗎？個電話7點後開始響，我6點鐘翻咗嚟啦。佢響咗17次，我一個都冇聽。你一直自己咁樣坐咗喺度啊？我喺度諗緊嘢啫。咁你成日都喺實驗室？我今朝翻過去啊。咁應該知道阿朗點啦。我知，佢唔肯食嘢啊嘛。今朝我同阿伯夾硬用啲吸管滴啲奶俾佢飲。我見到佢成身喺度震啊！阿伯用啲嗰啲銅圈箍住啲手手腳腳，我真係覺得好驚啊！咁你今日冇食嘢啊？你驚好似阿朗咁嘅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真係好擔心你咋。不如我煮個麵俾你食啊！唔使。咁你今日去咗邊啊？我去咗觀光咯。觀光？我去咗睇間弱能院，可能聽日都要入去咯。不如早啲為自己預備下。Charlie 啊，你唔可以咁㗎，你要好好控制翻你自己啊！我真係控制唔到咧。我身體入邊染色體同我講，我好似變緊。我唔知我幾時會變啊。總之喺我退化喺我改變之前，我覺得有需要我就要去做。咁你覺得間弱能院點啊？幾好啊！成間 clubhouse 咁。咩 clubhouse 啊？入邊啲人盡晒力㗎啦。佢哋幾十個成100個弱能兒童，得幾個人喺度做嘢。佢哋冇辦法，佢只可以將啲人分為乾淨同唔乾淨兩類。嚇？
咩係乾淨啊？咩係唔乾淨啊？嗰啲比較好少少，可以照顧到自己，唔會屙濕晒嘅，咪俾佢哋學一啲技能咯。嗰啲照顧到自己，安路周圍都係嗰啲，佢哋只可以將佢綁喺張床度。真係好恐怖啊！好似班活死屍咁噶，好恐怖嘅真係。Charlie 啊，你俾我做啲嘢啊，等我去幫下你啊。你可以幫到我太多啦。你可以做我太太，你可以成日陪住我，可以攬住我。但係 Charlie 唔俾啊。另一個 Charlie 啊，你緊會翻嚟嗰個啊，佢唔俾你咁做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要我剩低嘅時間去做我應該做嘅嘢。我可能得翻幾個星期，亦都可能得翻幾日。但係我要做我一生要做嘅嘢，我要好好運用我嘅時間。Charlie 啊，如果你有需要，你一定要打俾我啊！我唔想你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啊！放心。靜靜地逃避，也不可勢利，幻想一出戲，期待靜靜望向將來，短短的這生沒有限期。咦，係咩嚟㗎？呢啲係 Charlie 嘅筆記。呢啲係幾多日嘅工作啊？2日啦。真係 Oh my God 啊！我哋而家已經有3個速記員做緊嘢㗎啦，但係我想要多啲人手。唔使講啦，我每日都要聽佢嗰啲錄音帶。 7月18日，佢哋個個都話我用咁嘅速度做嘢，一定係想做死自己。但係佢哋根本唔明白，我已經到咗一個人從來未去到過嘅巔峰境界。可能我已經超越咗愛因斯坦添。雖然我擁有嘅時間好少，真係好少，但係我一定要好好咁把握。真係不可思議，我真係唔相信人類可以工作到咁嘅境界，同埋有咁嘅效率咯。醫生啊，我睇過 Charlie 寫嘅嘢，雖然我唔能夠完全明白啦，但係其實我真係懷疑佢冇你想象之中咁出色嘅。你問我問邊個？科學要用40年講嘅嘢，而 Charlie 只係用1個月就可以講得晒咯。咁我而家可以有啲咩做？我哋咪就係可以請多個速記員，仲要確定佢每一個字都唔可以打錯。OK，咁我請人先。好。 7月25日，阿朗今日喺迷宮入邊又迷失咗方向，佢仲係咁將自己撞落埲牆度添，喺度點嚟點去，仲癲晒咁喺個迷宮。最恐怖嘅係，佢暈咗喺迷宮度，成幾個鐘頭都唔起身。唉，仲聽咩啊？係啦，佢而家淨係成日掛住隻老鼠。唔出奇嘅。咁你又覺得阿朗退化嘅原因係咩啊？我已經唔再諗呢啲嘢㗎啦。如果有得解釋嘅 ，Charlie 一早諗咗啦。我都係翻屋企先啦。咁早8月5日，阿朗已經困咗喺迷宮度2日啦。佢嘅退化係咪等於我都會退化呢？定係呢個只係阿朗本身佢獨特嘅反應呢？雖然我已經推論到個答案，但係仍然要過多一段時間先至可以實在化。或者我唔再強求，答案會油然而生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個答案係點，我都會接受，因為我已經得到好多好多。點解？究竟咩問題呢？究竟咩原因呢？
Charlie，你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你企喺度。估唔到，你真係會，真係要出翻嚟，做面對面咁望住我。你究竟想點啫？你想要翻去？啱嘅，係我霸住咗，唔應該攞走。我還翻俾你，我走啊！但係我真係唔捨得啊！你唔好逼我咁做啦！我有好多嘢都未做，我未完成我嘅學業，我未完成我研究，我未同 Alice 一齊，我真係好多嘢想做啊！你唔好逼我啊！你唔好攞返啊！Charlie，看化塵俗的變化，凡事都不可一世，沒事會不變化。喂，阿敏啊，你快啲翻嚟 office 啦！發生咩事啊 ？Charlie 翻過嚟啊，佢放低咗份報告，佢而家唔見咗啊！個報告講啲咩㗎？總之就勁啦，而家阿 Bert 將佢啲資料輸入緊電腦啊！你翻嚟先講啦。開心不開心，那一剎那，誰在憤慨悲傷中，有種説笑嗎？情或愛理智太多，如那變泛濫中的感性太蹉跎，愛太蒼茫，我也許思想得太多。你係邊個啊？媽，你走啊！冇翻嚟啊！媽，我係 Charlie 啊媽。你冇翻嚟揾我啊！媽，你睇下我啊，我已經唔係以前嗰個傻仔啦，媽咪。你走啊你！媽，你睇下我啊！你走啊！你唔好翻嚟啊！媽，點解啫媽？你走啊！哎呀，我要整乾淨個地下啊！你係咪收數㗎？我個女咧佢就嚟翻㗎啦。你唔好再嚟揾我啦。佢一陣間會翻嚟㗎啦。你淨係得個女啫咩？你唔係有個仔嘅咩？我係仲有個仔，佢好聰明㗎，但係啲人成日妒忌佢，其實佢好聰明㗎。啲人話你唔會好翻㗎，點解你會咁㗎？佢哋幫我做咗個手術，冇事㗎啦，媽而家。媽，你過嚟先啦。做咩啊？唔使驚啊媽，我已經唔係以前嗰個 Charlie 啦。你坐低啊，你坐低啊。做咩啊？冇，我有樣嘢想俾你。呢個係一個我研究嘅報告，叫天才號子報告。你睇咗，你可以攞住佢，周圍話俾人聽，證明俾人睇。我已經唔係以前嗰個 Charlie。咦？真係你個名喎！係啊。我都話你係天才嚟㗎啦！我要話俾唐生，話俾阿何文叔叔知，佢哋一定好開心㗎。我走啦，媽。嚇！你走啦？係啊，我一定要走㗎。媽咪，我翻嚟啦！
你係邊個妹， ？Charlie？點解你唔等我叫我翻嚟先嘅？佢有冇嚇親你啊？冇，佢清醒咗一陣，我同佢傾咗一陣。咁就好啦。佢依家好多嘢都唔記得晒啦。啲人叫我送佢去老人院，但係自己媽咪，我真係唔想。我真係唔認得你啦。我以為你會唔想見我添。點會呢？其實我一直都好想見你㗎。不過細細個嗰陣，媽咪就話你已經死咗。直到教授嚟揾我哋，話你做咗個手術，變咗個天才，我先知道你原來未死㗎。啊，不如整啲嘢俾你食啊！唔使啦。嗯。不如講下你啊，你點啊？我咪返工同放工咯，冇啦。哦。咁你哋有冇養狗仔啊？你最後？ 10歲嗰陣啦。係咪叫拿破崙呢？你點知㗎？我記得嗰陣係你歷史攞到 A， 你叫爸爸媽媽俾你養㗎嘛，你仲唔俾我同你一齊打你隻狗仔添？呢啲嘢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。其實我以前係咪對你好衰㗎？都唔係啊。我記得我以前好憎你㗎，因為爸爸媽媽乜嘢都照顧你先，你考試拎唔到高分又唔會打你，啲同學又唔會排斥你。我而家諗翻，真係覺得自己好任性，對唔住。唔係㗎，阿妹。我只係匿埋喺屋企，但係你仲要出去面對其他人，面對住啲朋友，面對人哋嘅嘲笑我個咁嘅阿哥，你好叻㗎。其實佢哋嗰陣點解要送你走嘅？我一直喺度諗係咪因為我，但我問媽咪，佢話係為咗你好。某程度上，佢啱嘅。點解呢啲嘢要發生喺我哋屋企喎？冇事㗎啦，阿妹。你唔知道啊！我哋呢家過嘅係乜嘢生活？我每一日都要照顧佢，我真係好驚佢傷害自己，我就嚟崩潰㗎啦！冇事㗎啦，唔會有事，以後都唔會有事㗎啦。我做研究嗰度呢，儲咗一筆錢啊！你可以用呢啲錢去請個人翻嚟照顧住媽咪咯，以後生活會好過好多㗎啦。我唔可以成日留喺度陪你哋㗎。你啱啱翻嚟又要走？我一定要走㗎。我而家好出名㗎，我要去巡迴演講㗎嘛。你唔好走啦，我真係好驚㗎。冇時間會。你翻去做乜嘢啊？你走啊你！你唔好再害我哋啊！俾翻我啊！你唔好再害我哋，你走啦！我真係好驚啊！冇事㗎，妹。點解好似所有嘢都會再發生一次咁？一切都係因為我走咗就唔會再發生呢樣嘅問題。就係因為咁，嗰陣佢哋要送你走。好好照顧自己，好好照顧媽咪啊，知唔知啊？就係得咁多？ Charlie 報告入邊嘅每一個細節，電腦已經確定晒啦。真係唔會有錯漏？我諗 Charlie 唔會有錯嘅。Charlie 嘅分析真係令人難以置信。係佢嘅一切都令人難以置信。天才耗子效應，簡化為推斷，可被裁定為以下結論：人工引導之智商改良手術，
其退化之速度與其進化之效果將成正比。哇！你背晒啊？唔係刻意嘅，只係個題目吸引啫。最尾仲寫住好對唔住，我對呢項實驗嘅貢獻到此為止啦。好感激曾經為我努力過嘅人，Charlie Sir。阿朗佢係幾時嘅事啊？喺1個鐘頭之前，我見到佢喺個籠嗰度冇晒反應。咁 Charlie 有冇反應啊？ Charlie 而家有反應啦，係人都有反應㗎啦，係你冇反應嘅啫嘛。佢解剖咗佢之後就帶走咗佢啦。咁個解剖又點啊？證明 Charlie 啱。阿朗個腦比手術之前細咗好多，甚至正常嘅老鼠個腦都大過佢。佢個大腦嘅凹凸紋啊、坑紋啊，全部都腫晒。你打份 report 俾我啦。我聽朝就會俾到你啦。但係 Charlie 都會發生呢啲事喎。問題係佢究竟支持得幾耐啊？我真係好驚，我唔係驚死啊！我真係驚浪費晒佢哋嘅一切，浪費晒佢哋對我愛。我唔知我可以點做。呢本係乜嘢嚟㗎？進展報告啊！嚇？點解用手寫嘅？你唔係錄音嘅咩？咁又有咩關係啫 ？OK， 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其實阿教授佢仲想你做多次個測試。又做乜嘢啊 ？OK， 唔緊要。其實如果你唔想嘅話咧，唔緊要，因為今次你自願翻去幫手。做啦！不過呢啲咁嘅測試都已經冇用啦。我完全知道你想研究啲乜嘢，即係好似呢張咁，咪一個阿婆喺度掃地，唔係，係一個女人喺度抹乜嘢？我唔估啦。OK， 唔緊要，今日到此為止先。你下次翻嚟再做過好冇？我唔會翻嚟㗎啦。你哋有咩睇我報告啦？我明白嘅。你唔會明㗎。我而家就好似搭咗部 lift 咁，我曾經喺地下嗰層搭上嚟，我去過一個你都未去過一個層數，而家我又要落翻去啦。我仲要落到比以前更低嘅層數，我以後都搭唔到啦呢部 lift。你點會明啫？咁你要走，一係我幫你同醫生講聲先好嘛？唔使啊，唔使。你俾我喺度靜下啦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啊。咁你自己靜下。Charlie 啊，我今日去過你屋企啊，你唔喺嗰度，我就估到你嚟到呢度啦。我諗你需要人陪啊。我唔使人可憐啊，你走啦。我唔係可憐你啊，我真係好擔心你，我好想見你咋。做咩啫？動物園冇開門咩？未見過人做傻仔嚟㗎。Charlie 啊，我淨係想同
同你去過埋我哋呢段剩低嘅時間咋。粵語殘片啊，咁老土㗎你！你唔好講笑啦。我本身已經係個最大嘅笑話啦，我點可以唔講笑啫？你走啦，剩低嘅時間我想留翻俾自己啊！你走啦。Charlie 啊，我已經等夠啦。點解我哋而家仲要去逃避大家啫？我哋冇乜時間㗎啦。根本冇嘢值得你等，根本冇嘢值得你期待。連我都唔夠膽諗我聽日會變成點啊！你走啦，我唔再係你識嘅 Charlie 啦。你走啦。點解你可以講啲咁嘅説話㗎？我真係好愛你㗎。Alice， 我唔會後悔做嗰個手術嘅。我都冇後悔過㗎。多謝你。9月7日 ，Alice 已經走咗，我哋又試有啲爭論，嗌交先啱嘅。如果咧我能夠記得翻起就好啦。天才耗子效應，簡化推斷係。天才耗子效應，簡化推斷係。再試多次啊！係。簡化推斷係。簡化。係，馬上去，馬上走，馬上去，馬上。唔啱啊！唔係去馬上去啊，係走馬上走啊！快啲試多次。走。馬上去，馬上走，馬上去。你真係冇用啊！你再唔識嘅，我打到佢識啊嗱！再讀多次。係走馬上走啊！冇攞走佢，俾多啲時間我。Charlie 先生，做乜又喺度發夢啊嚇？唉，我問你啦，你今日食咗飯未啊？唉，我最唔中意啲人呢，就坐喺度遊手好閒㗎啦。你就好似我個仔咁樣咯，佢又係嗰啲遊手好閒嘅人嚟㗎。你又嗰個乜個醫生幫你交租呢，咁又另一回事啦。唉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坐喺度冇嘢做㗎嘛。你做乜唔去返工啊？唐太太炒咗我啦！炒咗你咪做第二份咯，你又唔係有病。我諗我真係有病啊，莫太太。嚇！你有病啊？唉，咁你有病坐遠啲啊！你唔好阻住我啊！
9月15日，我好耐都冇寫過津子報告啦。我而家已經開始唔係好認得啲字，我覺得好攰好攰，所以應該寫啲簡單啲嘅嘢啦。寫咩好呢？我而家日咧都讀返以前喺金小姐度攞到嗰啲故事書，我好想記得以前嘅時間，我唔想去流走。9月17日，金小姐嚟過，但係幾時呢？我淨係記得我唔俾佢入嚟，我唔想佢見到我咁嘅樣，我唔想俾佢笑我。我話佢知，我已經唔再愛佢。其實我係講大話，但係我做錯事啊！今日我唔記得咗，我已經唔喺金小姐嗰度上堂，但係我今日又走咗返去上堂喎，仲坐返我以前個位，跟住佢就好奇怪咁望住我，跟住我又叫人啦，我同金小姐講：早晨啊，老師，我好想上堂啊，不過我唔記得咗我啲書擺喺邊度。之後金小姐就喊啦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，佢仲走咗出去添。之後我就記翻起，我之前好似喺張醫生度開咗刀。我記得我係聰明過㗎，但係而家我又做翻啲正牌Charlie傻仔先做嘅嘢，之後我就走咗啦。我唔想我身邊嘅人唔開心，我唔想見到佢哋喊。唔知點解，我已經唔再聰明，或者係因為我唔夠勤力啦。我要走啦，再見啦，金老師，再見啦，張醫生，再見啦，咁多位朋友仔，你哋嘅朋友 Charlie 上9月21日。
咧，今晚我哋嘅 musician，吉他嘅係阿田，vocal 嘅係盧小姐，同竹君，呢邊個琴係阿柏。